我老友古先生啊，同埋行個大禮先啦。哦，係。你好啊。請。埋嚟啦。係嚟。嗱，呢位古先生，呢個我同事咧胡樂賢，佢想問咩叫紫微斗數喎？係啊，古師傅啊，究竟紫微斗數係咩嚟咧？嗱，紫微斗數嘅紫微呢個名咧，唔係代表一粒星嘅名噶，其實係指成個星行。喺中國嚟講咧，係將天星分為三行28宿嘅。三行之中，其中中行就叫做紫微行，代表係帝星嚟嘅。咁至於咧斗數嘅意思咧，個斗咧係代表南斗同埋北斗嘅。主要我嚟推斷咧中國古代咧嘅一年四季嘅時間啦，同埋國家嘅國運方面。而數咧就係紫微斗數嘅14粒最主要嘅星澤，加埋其他嘅雜星啦，加埋一共係157粒咧，我係組成唔同嘅局數嘅數，所以統稱就叫做紫微斗數。紫微斗數咧就分咗12個宮啦，咁邊個宮咧嘅影響性係會大啲噶？嗱，通常嚟講咧，我哋咧係指命宮嘅，命宮咧係指一個人嘅格局高低嘅。咁其次咧就係佢嘅所謂三方四正。三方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以命宮為本宮，而左手邊同埋右手邊分別咧每隔5格咧為之一個宮位，叫三合。而本宮咧即係宮嘅對宮咧就叫四正，三方四正。咁而男性嚟講，通常睇紫微斗數咧最着重就係本身嘅命局啦，同埋咧佢嘅財路同埋事業嘅關係好唔好嘅。而女性嚟講咧，多都係着重啦翻呢個夫妻宮，即係話婚姻關係嘅問題嘅。人哋解釋得幾好幾醒，你睇你個樣就知你第時俾女人害噶啦。係咩？你快啊！問都問阿古生啊，將來俾女人害死你啊！都好，問一問阿師傅，睇下下一個害我嗰個係咪你嘅？唔係，不過打你嗰個就係我。哎呀，好舒服。好啦，我呢家整起呢張命盤。咦，胡樂賢唔知點解有時間關你條命嘅我手上面啦。好啦，咁你問古生啦，胡樂賢係一個咩人嚟嘅咧？嗱，呢個人咧嘅命咧嘅星咧就係廉貞貪狼啦，同埋陀羅星坐命嘅。廉貞基本上係感情，個人咧喺社交嘅場合咧帶有啲幽默感啊，因為咁樣而引人哋注意嘅。而貪狼咧係基本係主物質嘅，而咧係好施恩惠俾人啦，兼夾咧係人非常之玲瓏圓滑嘅，咁同埋擅長交際。咁真正嘅內心世界佢又係點嘅咧？福德宮咧係顯示一個人嘅內心世界，咁紫微破軍咧係代表咗呢個人咧係非常之有創新嘅能力，憑空創新嘅。即係話咧，我哋所指咧，喜歡搞新意思，文曲文商亦都係代表咗人聰明嘅。咁但係同時間，因為見到有3粒煞嘅關係啦，所以亦都代表咗呢個人咧，事喜歡親力親為。凡事咧雖然係事倍功半啊，但係咧比一般人咧較為費心力嘅。古師傅啊，咁你講咗我咁多啦，同埋我條名喺晒呢一張紙嗰度咧，咁係咪即係冇得變噶啦？呢對唔係噶，紫微斗數絕對唔代表宿命論嘅。呢一張咧只不過係人嘅先天嘅命盤嚟嘅啫，仲有人嘅後天咧，往往係可以轉變命嘅。最緊要咧就係多啲行善同埋積福。唔該晒古師傅啊，遠仔睇到啊，師傅教我哋啊，最緊要去做多啲善事，做多啲善事就能自己嘅命運都能夠改變啊！喂，你今日做咗善事未啊？梗係做咗啦，我帶你嚟睇你條命啊，仲未做咗善事咩？你咪就未做啦，500蚊嚟啊，幫你做善事啊！你真係好啊，我得5蚊咋。